今日特別開心啊！我最尊敬嘅師兄啦，滔啦，袁健滔啦，阿 Nick Intoxic 香港動畫製作公司老闆啦，幫我製作牛仔動畫嘅，所以好開心同佢兩個傾偈啊！嗱，你哋 on hand 有咩做緊啊？而家一方面就之前我做咗條短片啦，即係叫《鐵臂貓黑別》啦。咁而家就計劃緊去睇下點樣可以達成到做條長片出嚟。當初做呢條片嘅時候，即係嗰個動機都係想做長片㗎。咁呢個係叫做一個 pilot 咯，即係試片咁樣去做法咯。阿滔咧，有冇其他嘢？全力宣傳，做到傻咗咯！設計所有嘅任何物料嘅嘢啦，你知好多海報啊，咩有啲又落嘅送啲精品咁樣嗰啲嘛。而家賣飛係咁啊，世外咁啊，Poly 係我哋嘅軍師之一嚟噶嘛，即係每一個禮拜送啲咩，根據世外嘅經驗，我哋又再複製一次啊，最好再改良埋添啊。咁即係做動畫呢樣嘢點生存㗎？我簡單嚟講，首先就係你一定要無後顧之憂先啦。即係如果你要養家嘅，不如我覺得早啲轉行嘅啫。即係一個動畫師，你就可以真係打工，即係包括我以前都可以打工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導演佢要想跑自己嘅 project，你首先一定要冇後顧之憂，你先好搞呢樣嘢。即係有三個情況，去大賣，咁你賺大錢，咁啊真係唔使做啦。第二去大敗，你都唔會有第二次機會啦，就唔使做啦。咁如果半死不活嘅時候呢，你就係做得咁辛苦都半死不活嘅時候，你唔會再做多次啊？咁更加唔會做啦。所以我覺得再做落去嘅機會，真係好微嘅，真係。快啲啊，陸俊！不軌劇場啊！你兩位係第一次合作㗎嘛？你哋點認識同埋點樣去搞不軌劇場呢樣嘢先㗎？我諗其實講緊我10年前我第一次參加 ASP， 即係動畫支援計劃。咁嗰陣時阿滔係導師之一嚟嘅。中間即係呢10年我都仲有繼續參加嘅咁樣。咁佢都即係 keep 住，所以喺唔同嘅動畫場合都會見面啊咁樣。咁即係動畫界其實都幾團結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即係前輩啊，好關照嗰啲後輩啊，即係所以即係譬如好似你啊，或者楊學德啊，即係我貿然真係識唔到咁樣級數嘅人，咁就係呢啲前輩穿針引線啊。不軌劇場就係又係你問我，你話啊嚟緊參唔參加 ASP 啊？咁我話我都想參加，但係好似未有橋喎咁樣。跟住你話啊，我一個你睇下啱唔啱啦？話係楊學德嘅原創故事咁。咁我心諗，哇！楊學德原創故事，袁健滔編劇，咁都唔使諗啦，係嘛？咁後尾，但係佢都 send 個劇本俾我睇，我睇完，咁我就好中意，因為佢係講一個類似係兩小無猜嘅一個故事，咁但係嗰個背景咧就係一個好黐線嘅校園嚟嘅咁樣樣啦。咁就因為即係我就係受香港教育深受其害嘅一個例子嚟噶嘛，咁啊，咁所以我睇到完嘅時候就會覺得哇，呢樣嘢都真係擺咗喺我心裏邊好耐啊！即係創作就係咁樣噶嘛，你好似哇一直有啲嘢頂喺個位度，哇去到一下忍唔住啊，噏一聲嘔晒出嚟，咁我就覺得好似今次係一個機會，咁啊即刻好過做。但其實呢，再早過今次之前呢，我私下問過你老婆嘅。即係嗰時係啱啱你應該做完麗人嗰條片，山海力嚇個風格啱我啲公仔，即係似下得啲公仔嗰種嘛。咁所以我就揾阿 Ivana 傾過，即係如果咁樣搞，要做90分鐘、100分鐘，咁以你哋而家呢個編制，咁啊預算要幾多錢呢？咁又傾過呢樣嘢。所以你一問到即係今次一話想做呢，我即刻就揞翻出嚟再做咯。我上次經驗牛仔7分鐘，即係前後都叫做半磨，都磨咗1年啦。咁而家15分鐘搞幾耐啊？15分鐘都差唔多啦，都係啊，頭尾都差唔多接近1年咯。但我見到啲景今次複雜啲喎。
係嘅，因為嗰個世界又真係佢有香港元素，但係一個好奇幻嘅一個感覺，有少少似你好似進入咗個夢境咁樣樣嘅。好就好在都係 base on 香港啦，即係有啲現成嘅嘢跟住啦。咁啊，楊學德佢嗰啲畫啦，初頭我以為哇掂啦，咁佢嗰啲求其攞一張整喐佢都好睇㗎啦咁樣。咁但係發覺哇，真係好難 carry 嘅有陣時，即係因為佢係楊學德，但係我唔係，咁就變咗即係再睇埋阿滔嗰個劇本之後，咁我又再即係用我嗰個角度去再演繹一次個故仔咁咯。呢啲線啊，所有公仔你自己都要整過晒畫過晒㗎嘛，係嘛？原本就再簡單一啲嘅啲線條啊，感覺上。咁但係即係考慮過，如果要做一條15分鐘嘅片咧，即係如果太過童趣咧，我又唔知道大家個感覺係點樣樣。咁穩陣啲都係用一個即係正規少少，即係即係冇咁獨立味冇咁重嘅方法去做。咁今次嘅動畫同傳統你做開動畫有冇唔同？你覺得？今次有 AI 嘅幫助嘅，有啲 AI 嘅幫助嘅。咁啊，主要輔助為主啦。咁即係通常有啲咩地方用 AI 就係一啲好吃力不討好嘅位。即係譬如有一啲可能有一個場景就係嗰個公屋入邊，咁個公園咧咪會通常晾晒啲被啊衫啊喺度嘅。咁其實如果要整喐佢，即係有風吹咧，其實如果傳統方法都同樣地係要逐格畫噶嘛。咁雖然唔起眼，但係其實就係要花好多功夫去做。咁所以呢啲地方就有用 AI 幫手啦。咁通常我自己就會比較着重嗰啲角色演戲嗰個部分。咁所以通常嗰啲即係 character animation 我就都堅持係做㗎，人手做係啊，人手做。咁通常可能背景啊、effect 啊、或者係一啲唔使點交戲嘅一啲 shot 啊，就會揾 AI 幫。我簡單問 AI 幫到 2D 多定幫到 3D 多㗎？有冇分㗎？睇下你點用咯，其實一個 tools 咯。譬如頭先講嗰樣嘢，咁譬如個戲我哋需要係狂風暴雨啊嘛。咁你以前就你真係要畫到咧，你一嚟就畫到你仆街，一嚟咧就唔好做咯。或者你嗰啲海浪嗰啲，你以前你做到，但係你好花成本啊！即係我哋譬如啲短片，我哋即係其實 afford 唔到噶嘛。咁你個取捨就係呢嘢就唔好有啲咁嘅鏡頭啦，或者你可能淨係靠生 effect 嚟交代咯。咁而家你係即係 AI 係簡單咗去做一啲其實係以前好貴嘅嘢，而佢又真係可以提高你個 production value 好多咯。即係佢個好處係呢一樣嘢咯。一集過條一定預有冇後續㗎？同埋頭先你講話攞獎之類嘅嘢可以講喎。有冇後續？你初同我講係想做長片，唔係咁一路都想做長片嘅，我自己好中意個故仔嘅。咁但係個現實考慮都係，所以今次佢哋因為用 AI 即係幫咗一啲嘢，咁跟住我喺度都諗緊，其實未來係咪佢可以再將個成本降低啲呢？因為如果你下下仲係講緊千幾兩千萬做一部戲呢，其實係冇得做，即係做唔到嘅。但係你話係咪可以 cut 到去即係1/3左右嚇咁就反而有偈傾喎。咁當然我都講咗呢排都講咗好多次訪問嗰樣嘢，即係其實我都係覺得嗰句就佢唔係打爛你個飯碗，因為個飯碗根本就冇。但係反而你成本低咗咧，有機會做咧，咁可能大家都仲有啲公開。小蟲蟲大冒險啊，77分鐘，搞咗幾耐呢？做4年，諗就07年，跟住好快又搞唔掂啦。跟住14年就第2次啦，即係 Art Centre 俾錢做嗰條試片，咁跟住又係搞唔掂啦。咁去到19年就金馬創投，其實都係搞唔掂嘅，開頭都咁，但係就跟住輾轉就識咗而家做 animation 嗰間馬來西亞嘅 studio。佢哋就一方面申請政府分定啦，另外佢又自己又投咗一部分啦，咁再揾咗一個私人投資啦，咁所以動畫製作個 part 呢，就佢哋近晒嘅，咁我哋就要揾呢，就係拍攝嗰邊啦，就係咁啦。點 work 嘅呢？即係香港、台灣
馬來西亞，其實有冇一直大家喺動畫上大家合作嘅關係喺度㗎？因為馬來西亞去特技嗰邊咧，電影特技嗰邊咧，佢就香港有啲公司我識，佢哋都識嘅。即係有時啲 job 會大家互相幫手啊。咁因為佢哋都有接大陸嘅即係電影嘅特技。咁有時佢哋三邊係有呢個 connection 喺度嘅。咁台灣亦都喺同馬來西亞嗰邊，佢哋因為譬如話富都青年啦、live fashion movie 佢哋係好多合作嘅。兩邊因為我都識有啲 producer 本身係馬來西亞人，但係又定居台灣啊。咁佢哋呢邊嘅關係都好好嘅。小蟲蟲點解會再搞？其實我就已經話釘咗落棺材，就係已經我當死咗唔會再做噶嘛。咁係去到19年，即係我而家我哋嘅 producer 以前一路都係做動畫展嘅策展人。咁啊就想試下轉行做 producer。咁啊跟住佢知道有呢個 project，咁啊不如攞嚟試下啦。咁咪試咯。我哋而家唯一一個馬來西亞嘅私人投資嘅老闆。咁我係上次金馬影展我先第一次見佢。咁我問佢話：其實點解你肯投呢部戲呢？咁佢話其實佢話佢劇本都冇睇過，佢就睇過我哋條試片，佢就覺得咦咩嚟嘅？真實背景加卡通片，佢覺得得意。因為佢覺得而家最難呢，就點樣去引啲觀眾入戲院睇戲。佢就一睇完佢就覺得呢個係比較罕有啲，佢覺得得意咯。嗰樣嘢係即係有得講有得搞啊，所以佢係。咁啊，所以先投我哋咯。即係睇開卡通片咁計，但係突然間睇到一個有真景。你以前或者好似話 3D 就俾 Pixar 搞啦咁樣，香港好似 2D 就好似會易搞啲咁樣。因為你要做 3D 咧，譬如我哋福爾摩斯咁樣，其實我哋都唔係全 3D 㗎。因為你成本咧，你要做到 Pixar 嗰種咧，其實好鬼貴嘅。其實福爾摩斯譬如啲景咧，都係3D 都係一個 basic 嘅 geometry，咁跟住裏邊細節咧，你都要人手再拼，即係定格。譬如你揀咗呢個角度，跟住呢個角度你就拼一張，就攞嚟做背景，就唔係話全 3D 喺間屋度碌嚟碌去，因為冇咁嘅錢去搭一堂景咯。跟住其實同你拍真人電影一樣，即係你冇 budget 咧，你堂景咪好流咯。不過而今時今日有 AI 咧，其實咧有唔同嘅諗法咯。即係大家其實冇，即係你而家你攞張相，佢已經可以將佢轉 3D model 啊嘛，所以佢唔係好準確，唔係好靚，但係作為一個背景咧，好似呢度咁樣咧，咁佢其實已經 OK 嘅啦，已經。20年前諗昆蟲嗰樣嘢，即係點開始啊？最開始咪有嗰陣又係香港電影市道都唔得嘅，咁我朋友間特技公司即係就係冇 job。跟住問我有冇啲低成本嘅特技嘢可以搞，咁跟住咁嗰陣就淨係做到蛇蟲鼠蟻啫嘛啲嘢，咁啊一開始已經諗咗個昆蟲係可以做嘅，做得到嘅。咁點解係拍真實背景呢？就係頭先講啦，你要全 CG，你根本係冇錢搞。嗰陣時我以為即係真實拍背景加 CG 昆蟲係最平嘅可以做到嘅嘢。咁甚至會諗到係直情不如冇聲，即係諗純粹係成本計啊，冇聲啦，冇表情啦，即係當佢係一個紀錄片、昆蟲紀錄片咁拍，但係佢係一個 drama 嚟嘅，好似 docu-drama 咁樣，即係咁極致嘅。最初頭嗰陣，另外諗第二個 project 咧，就係想做夜光杯，因為落咗山窿咧，你有印象啊？即係有啲大青蛙、有巨人啊嗰啲，咁其實我都諗拍唔拍到咧？我哋好低成本去做，跟住後尾佢哋接咗一道大 job，跟住咪不了了之咯。咁你其實搞4年，頭先你講嘅製作費拍到動畫，因為我好多年前問過你嘅，即係拍到長片，即係以800至1000萬計嘅喎。咁而家都要啦，係嘛？而家個製作費整到佢哋話超支，我哋預係200萬美金嘅開頭。係。咁而家係使達咗添，仲超咗支添。香港、台灣、馬來西亞有冇邊個叻邊樣嘢多啲㗎？有冇㗎？如果真係成個 production 嘅話，馬來西亞有咯。馬來西亞比較我哋要揾嘅時候，可能會比較首選會揀馬來西亞咯。即係如果講動畫嘅話，就都係即係叫做呢2年啦，即係世外啦同埋小蟲蟲啦，叫做好似真係實行到一個新嘅製作模式出嚟啊！即係就係喺香港咧作為一個創作嘅核心基地。然之後咧就發散世界各地咁揾人去製作，即係甚至乎唔係揾外國公司，係揾外國 freelancer 添。咁樣去
夾手夾腳做咗條長片出嚟。咁呢樣嘢之前都成日都講嘅，咁但係叫做呢兩條片真係成條片做咗出嚟咯。咁就叫做如果之後再做都有條路跟咁樣咯。咁講係咪聽落係香港嘅故事創作 creative 都係即係可以主導多少少？條件上我覺得就唔係太容許到我哋去 handle 製作嗰部分，因為真係始終香港人工貴。咁所以係咯，即係叫做呢兩條片開創咗個模式出嚟。我會覺得劇本嚟講，我哋都會可能仲有少少優勢，少少啦嚇。咁譬如的確台灣係佢哋，譬如你即係最近呢幾部呢，即係呢幾年嘅都係算商業製作啦。其實真係唔係好知點搞嘅，老實講嚇。但係佢哋其實唔係冇好編劇嘅喎，但係即係佢係 live action 嗰邊咧，咁但係佢哋又未係好將兩樣嘢近年套埋一齊。台灣電影勁咗好多㗎啦。係啊，但係佢冇辦法將兩樣嘢套埋一齊。我哋嘅起步係咪早啲啊？動畫算其實可唔可以咁講？都唔算，佢哋其實加工片好強啊！佢而家 2D 嗰邊咧，佢哋好多直接過日本揾食㗎嘛。佢哋因為佢哋完全行日本嗰套即係手繪嗰個系統咧。佢哋係無縫銜接得好緊要喎，但係香港都多咗啲，而家都即係佢哋過去，即係香港而家都有班後生好犀利喎，佢哋都係可以係喺日本掛單 freelance 曬都揾食嘅喎。而家你睇啲日本動畫咧，耐唔耐 credit 嘅時候會見到，即係中文名其實有啲係香港人嚟。台灣係有啲係去到滑島進擊㗎啦，已經。講阿濤，你個小蟲蟲大冒險個蟲啊，即係對咗咁耐，中間有冇質疑過㗎？用蟲呢樣嘢，我又唔會質疑，而係咧，我都諗緊死啦，係咪我搞錯？所以我第一次喺金馬正式戲院做，我都會有啲緊張。即係嗰場係招呼啲小朋友出到嚟係哇，完全我真係鬆一口氣，真係好似會考放榜咁啊！定係開頭你係充滿未知數啊！去台灣嗰個實拍團隊，咁我哋都係有個。製片咁係佢去拉一個 crew，咁我完全唔識噶嘛啲人係咪先？咁馬來西亞係一間紅地公司，咁你究竟嗰啲係咩人嚟？我又唔知噶嘛。咁所以到最後真係好彩啦！呢度又要有啲運氣，即係撞啱嘅人，啱嘅 crew。即係譬如去到由呢個造型、animation 嘅 style，甚至乎攝影嘅風格，到 sound effect，即係大家都係一路摸一個線呢，就係。真實同卡通之間，我哋最後嘅結論大約係7成真，3成卡通，大約呢個幅度咯。三隻嘢：草蜢、跳豬、蝴蝶，邊樣最難搞啊？最難嘅係蝴蝶嘅，蝴蝶係好難做戲，所以佢係最少戲。咪七彩蝦條姐姐咯，其實係即係草蜢就係一個屁孩啊嘛，就暗戀隔離屋讀大學嘅姐姐啊嘛。咁啊，無意中就救咗隻自來狗，咁隻狗就喺度黐住佢啊嘛，3條狗大咁嘅關係咯嚇。呢個咁嘅關係想講咩故仔嘅？其實即係想講咩心事、咩睇法㗎？都唔係話一開始要佢講啲咩嘢，即係當然，因為最開頭由蝴蝶開始嘅時候，就係我嗰時係睇緊手冢治蟲自傳啊嘛，咁嗰陣佢啱睇到2句，咪就係蝴蝶在飛，蝴蝶死了，唔知點解覺得好好 mood，咁所以先鎖定咗蝴蝶先嘅嚇，即係原著第一稿佢係真係死咗嘅，咁梗係唔得啦，梗係俾人鬧到飛起啦，咁啊跟住。咁草蜢嘅加入就係因為佢又識飛又識跳啦，即係個古仔裏面啱啦，同埋佢綠色咧，即係其實你擺喺任何地方，其實佢都好 sharp 噶嘛。特別係因為喺城市冒險，我可以睇得清楚啲。跟住去到14年嗰陣，就覺得可以加隻咁嘅即係下巴俾佢咯，即係吳耀漢同埋阿岑建勳咁嘅咧。一個人冇咁好睇噶嘛，兩條友好睇啲噶。呢種即係有實景配合嗰個製作咧，最難邊度啊？我上次睇咗啦，我有舉手問㗎啦。我見到有啲 flow 有陣時你真係會可能都追得咗，都會係。係啊。係咪最難嗰個景深太淺？係啊，拍起上嚟嗰陣，因為我哋亦都冇啲好有啲機械臂嗰啲搖臂嗰啲咁嘅架撐咧。
咁你一去到 macro 攝影，你其實所有嘅震動啊，或者所有嘢都放大晒噶嘛。我哋其實好多 shot 翻嚟都要做啲即係事後啲 stabilize，即係做啲好啲嘅補救啦。咁但係 focus 你轉唔啱嗰啲就真係冇得傾噶啦。咁於是我哋咪改動畫嘅內容咯，即係重新再諗嗰啲戲係搞乜。咁有時呢，有啲係可能會加啲前景嘅嘢，我哋掩樣啦。咁所有嘅所有嘅詭計都無效嘅時候呢，咁你冇辦法啦，咪由佢 outflow 咯。你咪當就係好似拍得好隨意咁樣，即係有啲帶你一啲實感咁樣嘅。我覺得個難度嘅真係好高。我睇過小蟲蟲嗰個 making of 呢，拍住實景，跟住攞啲公仔喺度用手嚟跳下咁樣去做。即係我哋做動畫係習慣所有嘢都係100% 去掌控嗰件事。即係之前同你做牛仔都係，我哋做個 animatics 咧係即係畫出嚟，咁你可以控制晒件事啊。咁但係有實景就多咗好多不可控嘅因素咧，即係件事就難度高咗好多咯，真係。但係佢都多咗好多，就係好似實拍電影嘅，即係現場嘅即係再發揮。咁我覺得嗰個係非常之有趣好玩，但係當然係帶俾個後面嘅動畫團隊大量嘅痛苦啦。咁但係有啲嘢係我都冇諗過，好多都係例如呢，喺現場。例如啊，即係成個 opening 都係某一招出外景嗰陣時，喺架車度突然間諗到，唉，真係硬係覺得個頭都爭少少嘢，跟住所以先諗咗幾個死個小場次，就係好似即係去俾啲兄弟姊妹走去揾佢啊嘛。原本就係一開場呢，就係佢就係掛住去睇蝴蝶飛，跟住就俾佢老豆呢就捉佢翻去，就要學跳咁樣嘅。咁而家就係呢，前面就加咗就係佢喺度離開離家出走，就係想去睇蝴蝶。跟住啲兄弟姊妹呢就驚佢出事啊，即係驚俾啲雀擔咗，咁全家就出嚟喺度揾佢。咁但係佢呢就左匿右匿，就係出外景嗰陣，即係諗咗啊，可以點樣匿法呢？跟住佢哋食緊早餐嗰陣，我咪自己行上個山度，喺度揾場景咯。即係揾到我咁啊，影低啲相，跟住就同攝影師講：喂，呢度可以咁，即係動畫飛紙仔咯，我叫做，即係即場傾，跟住就即刻排翻個日程呢。因為你都喺個山度，你啲 cam 都搬嚟搬去都吃力噶嘛，所以就盡量即係安排下，可以幾時拍呢個，幾時拍呢個咁樣咯。我哋拍咗好多日嘅都，即係加埋 shooting day 可能接近20幾30日到，有冇咧？加埋晒可能都有。但係其實已經算快嘅啦，全部 shot 都要拍2次嘅，即係一次就係個公仔，我哋係啦 reference 啦、剪片啦，跟住仲要拍多次空鏡，咁所以第2次空鏡攝影師係需要腦補地將佢盡量還原翻之前個 camera movement， 咁當然一定有偏差㗎啦，所以咪又係跟住去到落到去做動畫陣，又重新再演繹再發揮咯。譬如個 shot 比想象中長咗嘅時候呢。咁即係我當時嘅指示就係話，你咪當佢行到一度長得滯啊嘛，疏咁咪停喺度，好似貓貓狗狗咁咯，即係加呢咁樣嘅，咁咪繼續行咯，即係咁樣嚟殺時間咯。譬如快得係短得滯嘅，咁你咪唔好行咯，唔跳咯。咁今次同你以前風格畫面上都好大唔同，或者技術係咪算唔算啊？我覺得其實係最大嘅分別係嗰個即係攝影嗰個場面調度。因為始終你做動畫呢，我哋有做 storyboard 㗎。咁但係 storyboard 始終你去到一個地步呢，我哋都好 2D 底呢。好多時候你啲 shot 係可能你係即係 2D，你係盡量你係避免一啲透視嘅改變啊。即係你好少喺啲跑嚟跑去又跳呢啲滑，唔係做唔到啊，滑到你撲街。通常都避開呢啲鏡頭。但係你去到現場，明明嗰個真人攝影師攞住個 cam，佢點喐都得㗎嘛，你冇理由下下都喺度攞住鏡啊，係唔好睇㗎嘛嘢。咁所以其實拍咗半朝，我係唔得啦，你唔好掉嘅，唔好睇佢。即係我利用真人即係實拍攝影師嘅角度，大家再傾啲鏡頭點做。咁類似係點樣呢？譬如一場戲呢，跟 storyboard 咧係70幾個 shot，但其實我哋拍出嚟起碼少咗一半，嗰個係好唔同嘅個分鏡嘅方法。最大嘅難題算唔算係呢個？其實都
都唔關攝影、唔拍攝關係過程製作，係啊，係係即係純粹揾資金啊，中間啲反反覆覆啊，嗰啲就真係超級即係折磨，揾資金永遠係最難。超級折磨。你而家嗰個過程係點？即係去揾資金呢樣嘢。即係而家係世外 producer 阿 Paul 嚟幫我做，係幫我做 producer 嘅。咁最主要佢就係因為佢實在係好有經驗啊，知道出邊個市場係點啊。咁所以佢有唔同嘅建議，話翻我聽點樣改劇本啊，或者畫面上面有啲咩要調整啊。咁我最主要係集中做呢一部分嘅嘢咯。咁然後即係揾資金就交翻呢個佢嘅專業我就交俾佢啦咁樣。即係揾資金呢個過程，其實就係你要做嘅嘢，就係你要去改動一啲你嘅內容或者諗法去遷就。我要可唔可以俾咁講佢可以容易咁 pitch 得到咯。係啊，你揾資金係咪都係喺亞洲區咁揾㗎啦？唔止香港㗎啦，係咪？世界世界㗎啦，世界咁揾㗎啦。係啊。咁你會唔會要改唔同嘅嘢啊？即係你就住唔同嘅地方，可能中意你咁，嗰個地方中意你咁樣，咁你咪即係你要就幾下度咯？需唔需要咁呢？我聽佢哋嘅經驗呢，就係因為而家反而呢係唔止一個老細啊，有好多唔同嘅老細參與一個 project，咁反而唔使就住一個人改咯。反而係咁樣樣。如果你得好一個老細嘅話，你就真係要聽晒佢講。有冇啲咩實例？例如話，即係會係咁嘅，你本身 plan 就係咁，但係為咗就資金要改，然後改一啲嘢先至得嘅咁樣㗎。就例如鐵臂貓黑別。黑別武俠嘅時代係時候結束啦。因為本身係個武俠故事嚟㗎嘛，但係關於武俠嘅故事，中國內地太多啦都。咁可能就要諗下呢樣嘢點樣扭到一條新嘅橋出嚟，唔係一個單純嘅武俠故事，佢有武俠嘅味道，或者有嗰個武俠世界結構，但係又走唔走到一啲新嘅世界觀出嚟呢？咁但係我覺得都好嘅，即係佢咁樣反而逼到我諗一啲我原本冇諗過要行嘅方向，反而可能有一啲新嘅嘢走咗出嚟。係咪自己都係即係做動畫，最終係好想有自己作品為一個終極目標㗎？我就比較隨緣啲嘅，即係做都唔做咯。咁我成日都話，咁我寫書都得㗎嘛，小説都得㗎，係咪先？即係唔係一定要拍電影㗎嘛？咁當然啦，小蟲蟲你就冇辦法啦，即係只可以係一個電影啦，佢先至做到嗰樣嘢啦。如果你做到咗啦，即係排除萬難做到咗啦，即係個心情始終係咩？我都即係好關心你個精神完成一個作品精神狀態狀況啊 OK 㗎嘛，即係滿足感樣嘢係。我又唔可以話滿足，即係呢一個月啊，不斷喺度即係試片啊，好多細路仔睇，即係有啲好奇特嘅現象呢。我會覺得係好欣慰，我唔好話滿足，係好欣慰。即係例如好多細路仔其實佢睇唔到戲嘅，佢睇到喎。咁啊，跟住有啲呢，就係我喺北京有一場試映，咁有一個女仔去話翻俾我哋聽，即係其實佢係咩 ADHD，佢冇諗過自己係可以坐喺度睇晒成部戲，即係我又真係冇諗過呢樣嘢。咁譬如嗰個兩歲啊，啲2歲3歲啊啲豆丁咧，真係好得意喎！啊，仲有上個禮拜嗰場咧，臨完場即係做影後談啦，有小朋友喊好凄涼，個男仔即係呼天搶地咁樣。我講咗15分鐘，佢喊咗15分鐘，佢喊咩啦？後尾問翻佢阿媽，即係原來佢咧，佢就好投入隻蝴蝶，佢就即係佢好擔心佢。咁但係佢，因為佢點解咧？即係佢原來學校咧就曾經有啲習作咧，係自己由一條蟲咧就養到去變蝴蝶，跟住就放佢走，所以佢咧就好關心隻蝴蝶啦。另一個小朋友咧就係咧，佢第一次睇係成部戲啦，喺戲院睇係成部戲啦，入出嚟就係喊到好凄涼。佢真係太投入蜘蛛，佢就覺得最尾點解我救咗你哋一命？點解你兩個掉低我唔理我走咗？係幾好笑，真係好得意。呢啲係咪即係你好重要嘅動力嚟緊？即係點都會整啲嘢咁啊，長長短短都喂。同埋其實真係我唔知啊，以前啊睇叮當嘅感覺啊，
即係睇15分鐘好睇嘅。睇叮當就係長片咧，又好似爭啲咁。即係動畫要去伸延到個長片本身要個功夫個吸引度，即係好同壞喺邊度咧？其實電影嚟講，你覺得一個長片咧，即係我哋要睇一個戲咧，其實你係你個角色一定要寫到，大家要有個同理，你要入咗個角色，你先至會關心佢嘅安危，所有嘢，你先會走去坐度有心機睇部戲。即係即係譬如有啲唔知喺邊一部《三國演義》咁樣啦，一嚟咁樣兩軍喺度交戰，咁嚟你打我打你咁樣，其實你唔知做乜，你關我咩事啫？你俾人打咩啫？我唔知連邊個樣都唔知。即係好多時候咧，其實你去 build up 一個 character， 我會覺得係好緊要。即係你慢慢去入，你即係你要寫得好先啦，同埋你係要帶到觀眾去 follow 你想我睇啲咩嘢先，你要有個 guideline 俾佢知道，我要知道我睇乜咯。突然間 remind 翻咧，我唔知道你記唔記得，即係我講翻咧，我第一屆參加 ASP 嘅時候咧，嗰陣時 Share 榮你係港姐嚟嘅，跟住我嗰陣時咧，我舉手問問題，嗰陣時應該你未識我，咁我問以你嘅經驗啦，因為即係麥兜 N 時攞獎，咁我就問，咁你將麥兜帶咗去國際之後，咁你會即係咪外國嘅觀眾對於香港嘅文化其實都好有興趣呢？所以咁受歡迎呢，喺外國都咁樣。咁你嗰陣時就話其實就冇人 care 你香港文化咯。其實佢哋欣賞或者佢哋睇嘅係麥兜同佢阿媽之間嘅嗰段感情。因為麥兜當年喺國際電影節，佢係攞咗個國際影評人嘅獎。咁我係見過一班全部老外嚟嘅評審，我都問佢喎，都睇得明咩？其中一個就同我講，即係望子成龍，其實呢樣嘢係一個普世價值嚟嘅。你可唔可以講呢樣嘢？唔係呢樣嘢，我到而家都記住，即係所以就即係有一啲普世價值嘅嘢，係可以令到觀眾同個角色之間有 connection 嘅嘢。呢啲嘢係一定係個故事核心唔攞得走。反而你文化香唔香港啊嗰啲係一個包裝，或者係我哋自己香港人睇翻好開心嘅嘢。但係有一啲核心啊普世嘅嘢喺入邊，咁嗰啲先至係必須嘅嘢。嗱，譬如你鬼滅咧咁成功，其實佢同呢個鋼鍊都好似嘅，即係你就係一個救阿妹，一個救細佬啊嘛。嗰種至親嗰種基本，即係呢啲係其實係大家基本上都有呢種咁嘅感情喺裏邊。打得好勁好睇，但係其實你都有啲咁嘅感情嘅喺背後，你先會大家即係你先去打得你先有意義噶嘛。你唔係兩條友好勁咁樣打，即係以前咧講。即係啲港漫最中意㗎啦，一嚟咁樣就兩條友就喺度打咗10頁，又唔知佢打乜，又唔知佢乜水，咁你打嚟做咩啫？有乜關係啫？嗰啲嘢。講起麥兜，同阿滔你講開，你會講到好似唔係好關你事咁。因為我唔想偷人哋光，有啲嘢係。但係你知唔知上網揾謝立文都出你個樣㗎？太多情況咧，就係同我講，喂呀，我好中意麥兜啊，咁，跟住我就會話，你中意係阿老闆寫嘅，唔係我寫嗰啲，我拍嘅啫。咁跟住我試過一次就係對方咧，哇！佢一個好崇拜嘅嚟同我講完之後，跟住我解釋咗俾佢聽之後咧，我睇住個樣，咁變咗。咁其實喺我嚟講，我好簡單啫嘛，我笑一笑，多謝咪得咯。咁我咪立晒你嗰啲大家嘅讚譽咯。但我唔係嗰種人啊嘛。唔係到離譜添，我覺得佢寫啫。咁都要真係拍出嚟嗰個動畫嚟噶嘛，大佬又使唔使切割得咁緊要？唔係，咁你譬如有啲人講係，哇！我到而家我覺得好似咩魚蛋粗咁啊，好正咁。咁呢個唔係我寫噶嘛，呢啲我拍啫。咁即係我知道你中意嗰樣嘢，其實係寫咗嗰樣嘢嘛。但係當然你話去到菠蘿油王子寫係阿謝立文寫啦，咁但係中間你成個通啊嗰樣嘢，我都覺得裏邊有啲係我整出嚟嘅。咁但係我唔會將佢又係欣然接受大家嘅讚譽咯，因為我自己好分得好清楚嘅呢樣嘢。再講麥兜呢樣嘢呢，就係其實阿陳可辛我同佢喺度傾過一樣嘢都好笑。我哋拍咗2部之後，有部係真人電影嚟噶嘛，《春田花花同學會》係咪啊？咁啊陳可辛話：喂，其實佢喺現場係一個翻譯，佢就將謝立文嘅嘢即係講翻俾個 crew聽，你應該其實係做啲咩嘢。某程度上我都係一個翻譯呢，因為佢嘅劇本其實你就咁拍你拍唔到嘅，我要將佢重新再做一個拍得到嘅嘢，即係我係做一個咁樣嘅過程咯。其實係有冇做落去嘅？其實當做乜嘢？即係
麥兜動畫咯。我係先拍13集 TV 噶嘛。我哋97年5月即係回歸前，即係籌組個動畫 team 啦。跟住嗰一年，如果冇記錯，大約去到年尾度，我哋就即係簽咗 ITV 開始做13集電視。今日要介紹嘅紙包雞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下個節目時間，我會為大家介紹另一個難度高啲嘅紙包雞包雞包仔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！拜拜。咁啊，再做咗39個月就拍晒13集啦。咁呢個過程裏面其實即係我做夠㗎啦，隻豬已經，我已經係話唔做㗎。後尾因為冇人睇過啊嘛，咁所以就係大家有啲唔憤氣嘅，即係你做咗3-4年嘅嘢，其實係冇人睇過喎，2000幾 view。我唔知係每一集2000幾 view 定係13集加埋2000幾 view，係好沮喪嘅。咁所以先至會就係不如學日本咁樣將啲 TV 剪，即係整部戲，即係開頭係咁樣諗，先做部電影啫嘛。咁嗰陣我做完，我已經辭咗工走一輪嘅。不過我搞自己嘅嘢又搞得唔掂，跟住最尾不如翻嚟拍菠蘿油。其實菠蘿油係真係菠蘿油嚟噶嘛，佢唔係麥兜嚟噶，即係個菠蘿包同一個披薩嘅古仔嚟噶嘛，類似啲世界童話集加小王子咁嘅嘢嘅，佢都做到好厭嘅隻豬，就想試嘅，點知再傾嗰啲發行嗰啲又係啦，哇邊度得㗎啦，咁做乜豬啦，即係咁於是咧就將呢個菠蘿油嘅古仔就落咗去麥兜嘅世界裏邊，就變成係佢哋學校幼稚園裏面一個即係 drama 咁嘅演出，咁樣變出嚟嘅。咁嗰陣我自己係搞緊公司，咁隔日又搞到一鑊粥咁樣，最尾不如算成 team 人咁啊回歸，咁啊就真係做埋部戲咯。都真係想知嘅，喺製作麥兜動畫呢樣嘢，你同謝立文最唔同嘅地方係乜嘢啊？咁我永遠係咬這幫代表嚟噶嘛，即係我係即係盡量係想娛樂大眾噶嘛，最大分歧呢樣嘢咯。我諗佢會諗多啲，即係點講呢？藝術上嘅嘢唔知呢，即係佢唔中意將啲嘢講得太白嘅。咁我都明嘅，但係你明到㗎，絕對應該。我明。咁但係有啲咪就係咪睇下唔同嘅位，唔同嘅用，唔同嘅做法咯。咁但係係辛苦㗎，呢啲拉鋸好辛苦㗎。你講下鐵臂貓黑別個起點係點啊？點樣創作？點樣諗呢個故仔出嚟？想講啲乜嘢？其實鐵臂貓黑別，我諗翻呢，即係之前都有人問我點解用動物嚟做角色呢？其實我係諗翻係睇咗福爾摩斯之後有呢個 idea。首先你動物，你一嚟企出嚟，大家已經知道呢個角色大概係咩性格、咩形象、咩身份喺個社會入邊。咁如果你對於好多觀眾大人細路好快就投入到知道呢個係咩世界啦。二來又好多武俠嘅嘢，好多招式其實都係嚟自動物㗎嘛，即係老虎啊、白鶴啊、蛇啊呢啲。咁所以本身就好 match 嘅。咁雖然即係都有功夫熊貓啦，都係動物做功夫片，但係始終我都覺得嗰個好荷里活套路咯。咁我想試下，不如做一個係咯，我哋睇慣武俠片咁樣去做一個動物角色嘅一個武俠世界出嚟。呢15分鐘教咗幾耐？都係差唔多1年。但係你本身已經係具備咗一個長篇劇本故事㗎啦。一開始係有一個諗法咯，有個廊喺度咯。咁但係而家就真係寫咗出嚟咯。預呢，而家即係經過有阿滔嘅經驗，你覺得嗱先有資金啦，有資金呢個可以係幾漫長嘅事啊。然後就如果有資金嘅話，製作呢一套長片大概要幾耐到？如果真係當係一個商業片嘅運作嘅話，咁其實最好就2年內可以搞掂。得唔得？應該有個團隊咯，你有個團隊咪得咯。除咗中國、美國、日本之外呢，其實你其他任何地方，你都係你唔可以靠自己本土市場去 support 一部動畫長片，即係成本嘅問題啦，同埋你本身你嘅人口嘅問題啦。韓國都做唔到啦，有幾多部啊？即係都有可能有1-2部，但係基本上佢哋都未行得到呢一步。咁我哋嘅譬如今次蟲類或者佢將來個模式，其實係即係你跨國嘅合作嘅意思，就係其實大家都係各自去申請當地政府嘅funding，
即係我哋遇到好多，譬如有個英國嘅做 science effect 嘅嚟鬧我哋，話我免費幫你做啊。咁其實佢點解可以免費？其實佢就攞住你個 project 去攞翻喺即係申請翻政府嘅funding嚟出翻佢嘅份糧。譬如有個意大利佬，我幫你做配樂，免費幫你做配樂，但係就所有 copyright 就歸佢。咁只要你嗰個納稅人嘅錢係用翻喺自己嘅地方，咁咪 OK 咯。即係例如我哋攞台灣嘅錢，其實我一個先都係冇攞過啦，全部喺台灣使晒嘅，全部台灣箍用，咁咪 OK 咯。由廿零年前啦，即係麥兜動畫到舊年世外咁犀利啦，香港成個動畫嗰個環境，即係有乜轉變，有乜最大嘅進步啊？同埋而家即係世外咁成功咯，叫做即係對於跟住打後大家嘅發展咧，係咪叫做會唔會開咗條路之類咁嘅嘢㗎？對我嚟講啊，絕對係開咗條路啦。因為其實即係我哋呢幾間，即係點解話幾間呢？因為香港動畫公司唔多嘅，即係好似我哋呢類型呢，如果喺個行業嗰度，即係十年左右呢啲呢，即係嚟嚟去去都係嗰幾間10間內嘅公司嚟。咁變咗，譬如到我有機會去做長片啦，咁我同 Point Five 佢哋都好 friend，咁即係變咗我就係會不停請教佢哋，佢又不停傳授啲功夫俾我，咁樣去做落去。咁即係所以其實好多時咧都會問，哇，有冇香港 style 呢樣嘢㗎？即係動畫有冇香港風格呢樣嘢？我自己覺得反而可能係，如果你話畫面風格咧，可能未必會有一個叫做香港風格嘅動畫嚇，因為係啦，有好多唔同嘅創作人啦。咁但係反而如果咁樣去傳落去嘅時候，即係到我做下一條，我又承傳翻世外嗰個套路，慢慢做落去，反而就可能真係有一樣叫香港動畫或者香港風格嘅嘢出咗嚟，咁樣樣咯。咁就唔係講嗰個，即係唔係淨係講嗰個畫面啊，而係一個可能製作嘅模式啊，一個流程啊，或者係跟開嘅一啲手法啊，慢慢咁演變出嚟。係而家新一代阿滔，而家係如果你呢20-30年，咪就係多咗好多學校咯，即係有得讀動畫，都會大學，咁你直情開咗個 Computer Animation and Special Effects 嘅 degree course 嚟嘅。你每一年咁樣即係咁啊20-30畢業生走唔甩啦。咁你計埋即係浸會嗰啲 multimedia 啊、Poly 啊，即係其實我哋大專出嚟嘅每一年有冇200人呢？有冇？咁但係即係你有心想行呢條路嘅，咁你今時今日你想學 Blender， 咁你全部你 YouTube 乜都可以學啦。咁我入行嗰陣冇呢樣嘢噶嘛，即係冇書讀，我哋係師徒制咁跟自己睇、自己刨 menu、自己跟師傅學噶嘛。咁而家你係全部可以電腦上面全部自學，即係有心做呢樣嘢一定做到。Pixar 你都講啊，如果你想嚟揾工咧，你個 show view 你最好嘅30秒好啦，你俾2分鐘冇得閒睇你，將你最勁嘅30秒擺出嚟就得㗎啦。即係冇人理你學歷㗎，即係你做 animation 係咪啊？你博士都唔關事啦，最緊要識做嘅啫。咁但係多人入行，即係年輕一代啊，入行去做或者去做蚊型都好啊，動畫公司嘅人多唔多？多，但係你好快又會出翻去咯，即係出入咁樣咯。所以我就話真係可以留喺度嘅就唔係好多，但係出入嘅人就好多。而家串流平台咁犀利，我見有啲 IG 人都會好自己去做短片動畫咁樣嘅，即係你覺得串流平台呢樣嘢對於大家個幫助定點？對我嚟講，要自己 build up 一個 IP 出嚟係真係好難嘅，真係難啊呢樣嘢。因為講緊哇太過急速啦嘛，你 IG 個世界，你可能你起碼你最少啦，你都每個禮拜出一條片啦。但係講緊做動畫喎，其實咁樣做法其實等於 full time 去做。咁你未 build up 到嘅時候，即係其實即係你係冇薪酬底下做呢樣嘢咧，就好難即係話可以 build up 到 IP 出嚟咯。以前香港嗰啲動畫長片都係本身有一個叫做
已經成熟咗嘅 IP 再去開始咁樣樣。但係睇翻我哋近年即係小蟲蟲同埋世外，佢哋本身唔係一個 IP 嚟㗎嘛，就做到個動畫長片出嚟。咁所以呢度又係見到，喂，其實唔一定用舊嗰度做法喎，即係可以周圍揾資金啊都做到出嚟喎。但係辛苦嘅，其實你去到做宣傳嗰啲係辛苦。問大家即係睇過最感動嘅動畫，《天空之城》我讀緊書，我考會考嗰陣睇嘅，應該係香港國際電影節，佢係突然間有得上，我喺影都睇嘅。哇！睇完呢，即係日日喺度對住啲雲呢，真係好心曠神怡咁樣嘅喎。因為我其實到而家我都仲係好中意《高立的未來世界》咁，即係我覺得人生睇過最好睇嘅動畫之一嚟嘅。我係細個睇《鐵甲萬能俠》同埋佢個女朋友出現嗰下，鐵甲萬能俠出嚟係應該 suppose 係對付佢嘅，但係佢點知兩個機械人相愛咗，萬能俠變咗有感情，兩個機械人談戀愛，哇！嗰個好震驚啊！哇，咁勁嘅！我都係一諗翻都係喺好初嘅戲院體驗。我諗我第一次入戲院睇動畫應該係《獅子王》，特別你話感動啊嘛。咁真係話戲院，哇！成個非洲草原呈現，哇！嗰啲人喺度朝拜嗰個獅子仔嗰啲畫面啊，跟住佢老豆又俾人陷害啊，嗰啲咁嘅情節呢，喺戲院度好深刻咯。我諗我深刻係超時空要塞啊！嗰陣喺荔園嗰度呢，搞咗個係咪環球模型定係精密模型呢？喺荔園度呢，就係搞咗個模型展，都唔知咩嚟嘅。擺部電視機呢，就喺度播個片段啊！唔止1-2分鐘，我唔知嗰陣係一個 trailer 定係咩呢。當其時你其實嗰個機械設定呢，哇！一個有腳嘅飛機喎，幾正！點諗出嚟嘅大佬？有飛機有對腳喺度。係好過癮噶嘛，同埋佢又唔知佢個片段類似係第一集呢，即係一條輝嗰部機點樣即係降落個即係去救阿明美咁樣，係即係喺條馬路度又變形啊！咁我即係嗰陣係覺得好勁喎，畫到係。如果有年輕人而家想入行做動畫，你會有乜建議俾佢哋？其實真係好似唔使太多建議，因為有一個自然淘汰機制嘅真係。係啊，你入到嚟你有個技藝又有熱誠嘅咁樣，咁自然就做到落去。唔係又自然就你自己都頂唔順，因為講緊做動畫唔係真係想象中咁開心，真係好辛苦㗎嘛。有冇開心先？你兩位？即係講到咁辛苦，全部都係有辛苦，揾資金難，過程難，乜都難㗎。咁就係做動畫俾你哋最開心嘅係乜嘢？嗱，動畫行有個好特殊嘅現象呢，就係你做得呢啲樣嘢嘅人呢，其實大家都好接近嘅個性，你都係中意動畫啊、漫畫啊、模型啊、figure 啊，即係個張台呢，即係都係好似玩具店咁樣呢。其實係即係你嗰個氣氛係好好嘅，即係你同一個銀行 office， 我覺得一定唔係嗰種咁嘅氣氛咯。就大家係好多嘢傾，即係你一定會識咗一班好好嘅朋友。即係你可以利用到自己嘅興趣或者中意做嗰樣嘢，成為職業，我覺得都算係都好好彩。贏曬啦，應該贏晒。咪辛苦係辛苦，咁你預期諗點樣辛苦啊？點樣呻啊？咁即係不如諗下點樣做好啲，等自己啲辛苦有價值啲啦。因為我又記得我以前即係讀書嘅時候呢，有一次呢，就係成班同學啦做 project 就係做通晒頂咁樣。咁呢，去到朝早咁啊，有另一個同學就啱啱我做到人哋翻學嗰陣，咁嗰個同學就冇通到頂嘅。咁佢而家後尾轉咗行，做緊啲政府工啦。佢入到嚟嘅時候，第一件事見到我哋咁辛苦，佢就問：佢有冇人逼你哋㗎？你做乜做到咁辛苦啫？即係我都一直記喺心嘅呢句説話。即係雖然佢喺嗰個情況咁問呢，有少少 mean，但係其實又好真實嘅。我覺得即係冇人逼㗎嘛，冇人逼我去做，冇人攞把槍指。加深提醒你咯。係啦，即係咁點解我要做呢？咁樣就其實冇嘅。你中意做嗰樣嘢仲可以成為你嘅工作，你嘅事業。咁仲唔做好啲？仲諗啲咩？我做 Fobo 嗰時呢，係連續2個月呢，即係屋企啦，
即係一瞓醒就做到，跟住就暈低咁啊瞓覺啦，連續2個月啦。咁我媽我媽完全唔知我做咩噶嘛，即係我諗啊，即係點同佢解釋咧？嗰時都幾好笑嘅，即係總之我做緊一樣好想做嘅嘢。重啟人生多一鑊，我覺得你其實做啦，即係偷啦。我雖然我係不斷喺度放負啫，可能最後都係要再做，佢實會繼續做嘅，因為最後都要繼續做。即係佢雖然佢話之後唔做，但係其實我每一次一同佢傾到動畫咧，其實佢嗰啲熱誠咧根本係勁過晒我哋即係啲後輩啊！佢雖然佢放負，但係佢真係好澎湃。做特技動畫同你去做動畫個過程同埋樂趣係點樣嘅？即係嘗試去界定一下咩係動畫先，因為對於我嚟講，動畫就係將一樣嘢變成係有生命。當嗰樣嘢可能有生命之後呢，咁佢就有一個即係自由意志，佢會做選擇啦。咁自然就會有個故事喺度。咁所以呢，動畫同故事呢係必然係黐埋一齊，唔會分開嘅咁樣樣。咁所以呢樣係都係吸引我做動畫嘅地方啦。咁但係講翻 CG 嗰樣嘢呢，因為我嗰陣時啱啱畢業呢，出嚟係香港冇一間叫做動畫公司或者 2D 動畫公司，係得電影後期公司嘅啫。有做動畫嘅可能都係1至2間大嘅咁樣樣。咁但係所以嗰陣時我就係唔想去做電影後期咯。即係唔想就咁去幫人堆砌一啲嘢出嚟嚇，或者嚇咁樣樣啦。咁真係想講故事，個故事想俾角色靈魂，想做一樣咁嘅嘢。咁所以嗰陣時先至自己幾個同學走咗出嚟去搞個 studio。但係你想講個故事咧，係咪你嘅故事重唔重要？定係幫人講故事你都 OK？呢2年又做咗牛仔啦，又做咗不軌劇場啦，都係其他人嘅原創故事嚟嘅。但係我又唔覺得咁樣係我幫人講故事。如果我唔將自己嘅嘢擺落去嘅話，我又做唔到出嚟。我點都會將翻一啲自己嘅嘢擺翻落去。因為特別2個故事呢，都係香港背景，我覺得呢個好夠，即係有一個立足點，大家創作人之間都係對呢個地方有感覺，就喺呢個 point 上邊去諗，即係呢一點，我覺得已經即刻，我覺得已經可以 work 到。各位叔叔嘅觀眾，睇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多謝大家支持。